跟住係 Maison Francis Kurkdjian Gentle Fluidity Gold。Gentle Fluidity Gold 呢支香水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同 Silver 係用相同嘅 notes 嘅，但係佢哋嘅味係完全唔同。我自己係中意 Silver 多好多啦，因為我覺得 Silver 有種木質調，尤其是佢 Juniper Berries 令到佢有少少似 Creed 嘅 Green Irish Tweed 嘅。但係呢一支 Gold 就完全唔係呢個感覺。其實 Francis Kurkdjian 就係玩緊一個用相同嘅 notes， 但係因為佢調香水嘅時候，每一個 notes 嘅香精嘅比例嘅唔同，甚至乎係先後次序唔同，令到佢可以做到一個完全唔同嘅味咯。咁Gold呢支香水就係更加重喺佢嗰個係。你又快你玩夠未啊？你俾後尾度呼咁樣叫嗨啊？你班大包圍啊，好靚咩？溝女你係叻，啲女都俾你哋溝晒啦。你唔想我點啫 ？Sorry 啊，走。就係更加重有一個雲呢拿為主，但係好多身邊嘅啲 nutmeg 啊、woody notes 啊、juniper berries 去襯托呢一種雲呢拿，令到個雲呢拿多咗一種 spiciness。咁我就覺得呢一種感覺就有啲奇怪或者叫做突兀咯，唔係我想要嘅一個美食調嘅雲呢拿甜度啊。可能Gold呢支香水係 for 女仔多啲嘅，因為我都知道啲女仔好中意呢支香水，但係佢哋就唔會中意 Silver。好啦，跟住呢一支就係之前都有拍過 First Impression， 但係好似冇咩人睇。我第一條自己一個人拍嘅一個 First Impression 片啦。呢個名好難讀 ，Italie Blanche 嘅 Remarkable People， 因為佢有個好明顯嘅 champagne 嘅味。就算你唔當佢一個 champagne 味，佢都係一個 citrus， 而又好容易令到你或者令到所有人中意好特別嘅一個 freshness， 甚至乎可能少少 lemonade。不過我純粹試咗幾次之後，我覺得嗰個留香實在係太過弱啦，可能真係1到3個鐘咁弱。如果你係唔想送一啲 designer 嘅香水，或者唔好送啲咁大路嘅香水俾男仔或者女仔咧，呢一支係非常之中性得嚟，人哋會覺得，咦呢支係咩香水嚟㗎？你咁介紹下，跟住就champagne， 哇好有趣，好得意喎咁樣。咁呢個係值得推薦，但係我依家呢一刻就唔會買啲留香太過短嘅香水咯。同埋 Grey Market 可以揾到個好平嘅價入呢支嘅。By the way，大家如果未睇我個 First Impression 咧，就記得睇翻呢度。咁呢支都係之前係俾 Julie 第5集試過嘅 Nasomatto Black Afghano， 我真係頂唔順入邊嗰個大家所講嘅大麻或者係 wood 嘅味，或者係嗰啲 resin 嗰種有少少偏向中藥感覺，好苦啊！我覺得個感覺咧出到嚟好苦，好特別嘅一支香水，一定唔會同人撞嘅香水，但係真係唔係好啱用咯。我自己唔係好享受呢隻味嘅，講真。但係我都擺成熟香，因為真係好多人好欣賞，我自己都好欣賞。但係呢度有一支香水咧，甚至乎我覺得係有少少想抄 Black Afghano， 就係嗰支咩 Moonby 唔知乜鬼嘢，我唔記得個名啦，我擺翻喺度。係啦，我擺翻呢度，做得有啲不三不四嘅，因為佢又抄唔足呢支香水，但係又牽住呢支香水，又係好怪感覺咯。咁呢支已經覺得怪啦，大家有機會揾到 Decan 去試 Nasomatto Black Afghano， 可以去試一試咯。咁你就會明我講咩，因為我覺得係唔係個個都 carry 到嘅味。不過聽聞有啲人會攞嚟做 cupping fragrance 啊，我 get 唔到係咩原因啊。Memo Paris 嘅香水都好耐冇講過啦 ，French Leather 同埋佢嘅 Leather Series 入邊所有同有 Leather 呢個字嘅香水，我都係欣賞，但係我唔會買嘅。如果你嘅命名係有 Leather， 我會想佢個 Leather Accord 係起碼佔到呢支香水嘅50%或以上，即係我想佢係做一個軸心主調嘅。但係 Memo Paris 嘅 Leather Series 咧，就係 for 一啲唔中意 Leather 嘅人咧，佢哋會好中意呢個 Series 㗎。如果你知道你嘅朋友咧係對於皮革係有反感嘅，覺得皮味點可以擺上身咧，咁你可以叫佢哋試呢個 Series， 包佢哋會中意嘅，因為呢一度所有嘅 Leather 全部我相信個人意見係 synthetic 啦，只係吸引你去聞嘅啫。如果你係追求 Leather， 你會非常之失望。咁例如 Ocean Leather 係可能佔2至3成都冇嘅，反而係一個海人調為主啦，又或者 Italian Leather 啦，係一個番茄調為主嘅香水嘅，好得意嘅。但係就唔係真係 Leather 係輔助，好似係幫佢延長佢個 longevity， 或者叫做係令到佢有少少 woody base 或者嘅 sway。By the way， 大家睇咗我同麗瑩姐姐拍嘅萬聞女香味咧，我睇翻呢度啦。因為咧，當我同佢條片拍之後咧，我就專登即係 WhatsApp 佢話：我哋條片出咗啦，你最近有冇買啲咩香水啊？咁樣跟住佢就話：我買一支 Memo Paris 嘅 French Leather， 跟住話：佢話好香，好正嘅玫瑰味，好香咁樣。跟住我話：呢支都幾唔錯㗎，係啊。French Leather 其實就係一支玫瑰調為主嘅香水啦。佢真係直頭佢嘅 Leather 嗰個 note， 我覺得係比較
低啲嘅，純粹係好濃郁嘅一個玫瑰味，但係佢又唔會令到你覺得好似阿婆或者係好成熟嘅女人肉，可能係後生嘅女仔想有時候表現一種沉穩少少嘅玫瑰味。我會用沉穩嚟形容，我唔會用成熟嚟形容。其實都係好中性嘅一個玫瑰嘅香氣咯。我中意玫瑰香水嘅人咧，我就覺得呢支係非常非常之好啦。如果佢個 leather notes 真係做到 leather 出嚟咧，我會更加享受同埋真係會入咯。另外都係 Memo Paris 嘅 Winter Palace 啊，冬宮啊，冬宮咧係佢哋香港嗰陣時候第一次開啲專門店啦。咁啊 Raina 姐姐咧就已經話叫喂直接俾啲冬宮我試下。佢話冬宮咧係亞洲賣得最好嘅一支香水嚟嘅，因為佢就係一個紅茶為主香水，但係佢唔知道我其實係對茶香冇乜感覺嘅。我諗我未識得點樣欣賞一支咩叫好嘅茶，但係我印象中好少可以有香水用紅茶為主嘅。咁呢支真係一個紅茶味嘅香水咯。套用呢一個維他檸檬茶廣告嘅一句説話咧，就係紅茶檸檬比例完美。佢有好多 notes 啦，但係都唔係好重要嘅。真係紅茶檸檬麻葉湯入邊係一支非常非常優秀，而我覺得係大家會好享受嘅一個茶香啦。當大家成日都係用 Le Labo 嘅Tinto Noir 29，你可以介紹另外一支茶香就係呢支啦。呢個紅茶咧清新係有少少甜啦，或者你唔中意紅茶，中意飲檸檬茶嘅，你都會好享受呢支香水嘅。係咪 target亞洲人用嘅茶香咧？我就覺得一定係。我之前 Sephora 嗰條片就介紹過 Tea Tonic 啦，咁 Tea Tonic 同冬宮比，你一比你就會知道哦，另外一個層次嗰個 quality 再好好多嘅一個茶香味香水咯。啱啱講起 Le Labo 啦，其實呢個 list 都有支 Le Labo， 就係 Le Labo 嘅 Another 13啊。呢個品牌入邊一支都幾特別嘅香水嘅，主角唔係嗰啲咩乜乜花果茶木，係 Iso E Super 一個 synthetic 嘅 molecules。Iso E Super 可能大家熟悉嘅就係Essential Molecule 嘅，我唔記得 O1 定 O2， 總之嗰個牌子就係專係淨係用一個 synthetic 嘅 notes for 你做 layering 去令到你支香水更加 long lasting 或者係更加 project 嘅。咁但係呢一度 Iso E Super 咧就係會令到你一種我想噴一支香水係噴完令到人哋唔會好 offend， 但係又有少少味喺度飄下飄下咧。呢支就係成日經常俾人形容係呢種感覺㗎啦，就係皮膚嘅感覺。除咗 Iso E Super 之外咧，佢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 molecules 啦。有一個 note 我都想提下，就係 Ambrette 啊，因為 Ambrette 又係之前我有拍例如 Matia Premier 有一支香水。大家睇翻條片啦 ，Ambrette 就係俾調香師嚟用咗一個比較溫柔啊、貼膚啊，又係比較似係皮膚感嘅感覺啦。如果大家唔知 Ambrette 係咩，你都可以 search 下咩叫 Musk Mellow 啦。所以呢支香水 Iso E Super 加黃葵本身咧就已經係非常之溫柔，同埋其實噴到之後咧，可能人哋唔係好聞到啦，已經非常之適合 office 用啦。我唔買嘅原因，因為 Le Labo 有時候定價實在係有啲貴啦。而我如果要揾一支簡單又貼膚、有少少 musky 嘅香氣咧，呢支咁多人用，我又唔係真係好中意，再 pending 先啦，係咯。最後一支啊，係 Dior 嘅La Collection Privée 嘅 Tobacola。Tobacola 其實都我臨離開香港之前嗰半年我先試到㗎，因為早2-3年已經係喺歐美有得買㗎啦。咁但係唔知點解香港一路冇啦。喺香港 release 咗之後，又好似冇咩人講，或者係大家如果要買都未必會買佢嘅一支香水咯。但係我試完之後，我覺得哇，應該係咁多支高訂入邊咧，係唯一一支超強 projection 同埋超強 longevity 嘅一支香水咯，同埋香氣都係非常之獨特。我估唔到 François Dumarche 係做到呢一種好特別嘅一個煙草味。煙草味市面上有好多啦，經典嘅又有啦，比較 modern 啲又有啦，奇怪啲嘅又有啦。但係呢一種係一個獨特而難用嘅 category 咯，因為佢嘅甜度其實係嚟自 honey 啦、plum 啦。我諗佢個煙草或者叫 tobacco leaf 或者叫煙草 accord 咧係 overdose 咗嘅。而我對於煙草味嘅香水咧，我啲揀擇嘅，即係我唔係隻煙草味我都中意嘅。例如 Fan Your Flames 我中意啦，但係 Tobacco Vanille 我就唔中意啦。如果買咗啲香水嘅朋友都可以分享下，你會覺得呢支香水點樣啦？因為有時候我覺得呢支香水有啲似飲啲中藥湯嘅時候會散發到嘅味，又或者係 barbecue 嘅時候唔知係咪燒燶嘢咧嗰種 smokiness 啊。佢嘅定位咧有啲似係 Chanel exclusive 嘅 Le Lion。Le Lion 我 OK 嘅，但係呢支 Tobacola 我就真係買唔落手啦。我應該未必會用呢一種 plum 即係 fruity sweetness 嘅一個煙草味啊，我就唔係好頂得順。咁啊，總結就係呢15支香水啦。哇，開始我要去食午餐啊！你又有啲咩香水係你好欣賞，你又唔會買咧？記得 comment 話俾我聽。